今日大家好咧，今日拍視頻，我嘅頻道名叫小弟新上一名。今日介紹咧啲古董手機，先開始先。呢個第一部 LG V10 開唔到機㗎啦，你睇下點開機，佢用歌度開機嘅。嚟3、2、1開。開唔到機嘅，呢部手機一定係死機㗎啦，開唔到㗎啦，就算天神都活唔到㗎啦。嚟 iPad 呢部 iPad 咧，佢雖然呢度咧，佢嘅桌面係睇唔到，但不過有光。但不過佢已經冇電㗎啦，開唔到機㗎啦，冇電點開機咧？要叉電。嚟，跟住仲有呢一部係，我嚟睇下先。呢一部係 SGH F338 啟動電話，係三星嚟嘅，韓國製造。呢度有嘅35904201025251 S 同 N 嗰度有 R3TQ 193338L。嗱，呢個都壞咗啦，呢個係好耐，即係2008年製造嘅，呢個已經壞咗㗎啦。仲有呢一部 iPad 嚟嘅，呢一部都壞咗，但不過佢整都整唔到。嗱，咁嘅樣嘅 iPad， 呢個唔知第幾代啦。相信聰明人大家睇過 iPad， 喺 YouTube 裏面睇 iPad 嗰啲視頻，睇過呢啲，大家一定知道嘅。仲有呢一部好壞嘅，嗱，睇住啦，1蚊咗佢就開唔到機，已經長期就已經壞緊㗎啦。嗱，睇住啦，佢點壞嘅？睇住。跟住又開唔到機啦，已經壞咗，1蚊咗條線佢就會關機。嗱，又開緊機啦。再同你講，淘寶裏面有好多模型機買嘅。呢部就係我模型機啦 ，Samsung Galaxy A35模型機。你喺淘寶，你哋依家係可以淘寶裏面買模型車啊、模型手機啊，呢啲乜嘢都得。呢啲真係好似一個模型手機，可以嚇俾人睇嘅，嚇人哋以為呢個係真正新嘅手機，就會被欺騙。仲有呢一部呢，係嗰一部咁嘅藍色平板呢，係我嘅三星 Galaxy A7 Tab A7 Samsung Galaxy Tab A7 平板已經用咗6年㗎啦。嗱，用咗6年。嚟，先按個密碼先，等一陣啊。佢呢一部呢已經用咗6年，仲可以玩 Roblox 嘅。嚟 Roblox 喺邊？先俾你睇呢個 Minecraft， 先刪上網，刪咗上網，俾你睇下呢個 Minecraft。等一陣先啊，有可能係嚟呢個係我嘅 Minecraft。俾你睇下佢點生存嘅。有啲有個我的世界創造嘅。
嚟呢一度就係我 Minecraft 啦。先睇下，呢度可以用炸彈嚟炸啦。你可以整返佢嘅。嗱，我教你點樣咧？咁樣，先挖出9個方法，放呢一個，咁樣。你咁啊？我有一個辦法。哦，有啲呢個錯誤都唔怕，呢個係我自己 down 過嘅。OK， 先等一陣啊！依家啲小朋友流行玩 Roblox 嘅，仲有部 YouTube 啦，呢個 YouTube。先打啲字，等一陣啊！嚟，呢個係我視頻，我已經有11個訂閱者啦。我係頻道叫小弟新手1名，記得訂閱我頻道。嗱，呢度呢，好多片嘅，呢個係我琴日好多片俾你睇。我呢度呢，有個，呢度係我用嘢整出嚟同同學話講佢嗰個人。嗱，呢個呢，奧迪 R8係最犀利，就係咁啦，就咁。嗱，呢度呢係我分身嚟嘅，呢個我用人哋手機嚟拍我自己，呢個係我備用帳號嚟嘅，備用帳號已經訂閱咗㗎啦。呢個係2月20日嘅，2月20日，跟住因為我忙碌拍緊自己視頻，所以就冇拍過呢個。到時候有得閒嘅，嗱，我已經拍咗幾個月嘅啦，已經拍咗成6個月嚟俾你睇下呢個視頻。呢度好多呢有4部嘅，嚟俾你睇下，佢真正跳得係幾犀利。等一陣啊，好快咋〜
就咁，就係呢個樣，已經36次嘅啦。就係咁啊！我拍到都好多噶啦。你哋大家都會難以接受訪問我嘅，因為呢，我住喺澳門嘅，同埋呢，有時唔得閒就會唔拍噶啦。邊個最靚？邊個誰遊得起啦？呢個7次、6次、12次、12次。嗱，呢個係香港巴士7號。嗱，呢個 A24我聽過。我介紹埋 Roblox 先。呢個 Roblox 玩咗1年噶啦。呢個係我備用帳號。打嗱，乜嘢遊戲都有。使咩呢個世界咁大啦？呢個係Brookhaven，我就玩呢個啦。嗱，我拍視頻好唔容易嘅，大家拍視頻都係一個工作嚟嘅。你知道點解？呢個就係Brookhaven。你望下有呢啲，我扮咗一個樣啦。OK， 先去睇下 Fireworks 先。近期 Roblox Brookhaven 有大更新，我俾你試下。大家你哋記得要玩啊，因為嗰時琴日有個大更新喺度㗎，嚟睇下，睇住啊！啲有煙花嘅，嗱，有煙花，仲有其他嗰啲就唔試啦。大家想玩呢個 Brookhaven 就加入我嘅好友，我嘅名叫 NSD2168，只有一個名啫。我只有一個自己嘅名，大家想加入我好友就加，我平時玩邊度都可以，只係我自己有時候下午4點鐘先會拍嘅，大家留意啦。大家下次再見，拜拜。